大家好，我係 Amy， 快閃韓國3日2夜23kg 嘅手信戰利品分享第2回 Olive Young 今日嚟啦。之前晚喺個 live 度話買唔到嘢咧，最後原來唔覺咧都買咗咁多喎。個袋唔關事嘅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先講咗零食嘅嘢先，因為一開始咧我係真係以為買唔到嘢嘅，咁所以咧就諗住既然買唔到嘢咧，不如零食都買啲啦咁所以咧就買咗一堆呢啲零食。第一個就係佢呢一個咧，之前都有食過噶啦，我覺得係好食嘅。喺韓國 Olive Young 度買咧就平過香港少少咧，其實唔係平好多噶咋。咁但係中意食嘅，見到有就買啦。我係中意 butter garlic 嘅呢一個味道嘅。然後繼續係零食啦，呢個咧都係之前買過嘅，身邊啲朋友咧都係中意食嘅，咁所以咧見到有又買啲啦。呢堆嘢咧其實加埋咧都幾重幾亞位㗎。跟住就到佢一樣係零食，一樣都係香港有得賣嘅。呢個咧我係中意食嘅，咁又係啦，因為當日咧買唔到嘢啊嘛，咁諗住見到佢都好食喎，咁不如我都買啦咁咧又買咗啲啦，4包。原來好重嘅，加埋都買完呢個之後咧，嗰晚開 live 咧，有人留言話我知咧呢一個嘅嗰個粟米味咧仲好食啊，咁就係咁。之後我見到有粟米味咧，我就即刻買多咗幾包。咁我買完佢之後咧，我就將佢擠咗喺個環保袋度，即係孭住佢行街啦。然後咧有啲售貨員咧經過見到我咧，指住我個環保袋嘅佢咧，喂，呢個好食啊咁樣。我估呢個真係好食嘅。食嘅嘢咧就係得咁多，之後咧就講咗面膜先。第一個係佢呢個咧係 Runlab 嘅 Double Gel Mask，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好用嘅，之前咧都有用開嘅。喺香港我都有買嘅，我覺得佢嗰個面膜紙咧係好薄好貼，即係敷得好舒服嘅。而且 Olive Young 見到咧佢就平過香港少少，但係咧佢就冇盒裝喎，全部係咁樣散裝喎。咁所以咧就執咗少少翻嚟。呢度咧有啲咧就係我，有啲咧就係幫 Timmy 買嘅呢一隻 Runlab。然後都係面膜，呢個面膜咧係 Timmy 託我幫佢買嘅。我見佢咧咁大手掃貨咧，於是我自己咧又買咗幾盒。呢個咧係佢哋 PDRN 嘅保濕面膜嚟嘅。呢個當時咧我就喺韓國咧已經拆咗出嚟用噶啦，因為韓國咧真係好乾燥啊嘛，咁所以咧即係試呢啲咧就最好噶啦。當時我喺酒店度用咧，我覺得咧佢嗰個保濕力咧係做得好好嘅。咁嗰個面膜本身嗰張紙咧，我覺得都係個質地係好舒服、好薄、好貼嘅。的確係幾唔錯嘅。睇翻當日咧，呢一個面膜咧就有減價，咁就係9200 won 一盒，一盒入邊咧就有6張，圍翻咧即係大概8個幾港紙一張咯，咁都真係幾抵用嘅。咁所以就係啦，難怪阿 Timmy 叫我幫佢即係咁樣掃法咯，即係佢係咁話你有冇位啊？你有位就我又可以要多啲啊咁樣。而家呢度咧有6盒係佢嘅，3盒係我嘅。買完呢個 mask 之後咧，就見到咧佢仲有呢一個保濕啫喱喎。呢個咧我見喺網上面咧都係好多人推介，都係話佢好好嘅。咁所以咧買嗰日咧都係得翻1支啫，所以就掃埋佢翻嚟。跟住咧就到暗瘡貼，咁暗瘡貼咧之前咧都有買過唔同牌子嘅試過嘅，今次見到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又幾特別喎，所以咧就買佢翻嚟。佢入邊咧就有分咗圓形同埋4方形嘅暗瘡貼嘅。圓形嘅暗瘡貼咧就係預嗰啲咧啱啱起紅緊嘅暗瘡嘅，而4方形呢一個咧就係當個暗瘡咧即係爆咗啦，啲膿擠咗之後攞嚟修復嘅咁。一包入邊咧圓形嘅咧就係有80個，4方形10mm 嘅咧就係36個，12mm 嘅咧就係24個，咁佢好似好全面咁樣咯。由粒暗瘡啱啱起到佢爆啦、謝啦，咁都有唔同嘅處理可以俾佢黐住啦咁。呢個都幾得意。跟住再好玩啲嘅咧就有呢兩個，呢兩個咧都係暗瘡貼。當日咧我喺 Olive Young 咧見到嗰啲女仔咧塊面咧都有黐住佢哋，係點嘅咧？呢啲暗瘡貼咧全部都係啲花啊、公仔嘅圖案嚟嘅喎，即係咧你會見到塊面咧突然間呢度有粒星星啊，呢度有隻熊仔啊咁樣，原來係暗瘡貼嚟嘅喎。我覺得呢個咧都幾好玩啊，好開心啊！呢盒面嗰張咧直情係嗰啲鐳射幻彩咁樣嘅，拆出嚟睇下。呢啲係暗瘡貼喎，你可以貼喺塊面度幾得意。然後咧佢都有2張咧係呢啲心心啊、蝴蝶結啊、星星啊咁樣咯。另外呢一盒咧啲公仔咧都係好靚噶，你睇下呢啲星星啊、心心啊、蝴蝶。咁呢啲咧就係得意啲嘅暗瘡貼啦。跟住到佢呢個 BOH 嘅膠原蛋白 cream 咧，都係大熱嘅嘢嚟嘅。咁就見到得翻1盒咋，所以咧都要買佢翻嚟試下。
然後咧就買咗呢一個 Wig Maker 嘅粉底膏。Wig Maker 嘅粉底咧，我自己之前咧都有用過，我覺得咧佢哋嗰個 coverage 咧係做得好好，同埋咧佢呢一類好似膏狀咁樣嘅粉底咧，佢出嚟嘅嗰個光澤感咧都係做得好靚嘅，即係韓妹嗰隻靚嘅嗰種咯。咁我有朋友咧係用開佢，好中意佢哋啲嘢嘅，見到有咧咁我就同佢買一個啦。然後到佢呢一個咧就係嗰啲衣物嘅噴霧嚟嘅，佢應該唔係韓國牌子嚟嘅，但係咧當日喺 Olive Young 咧佢擺喺度咧，即係我攞嚟聞下咧，佢係我好中意嘅嗰啲 cotton 味啊，即係嗰啲好似洗衣鋪嘅嗰陣味啊，咁所以咧都唔理啦，唔理佢係咪韓國品牌啦，個味道我好中意，嗰啲 BB 仔好香嘅香味，咁所以我就買咗一支，呢個係我買俾自己嘅。咦，原來咧真係唔係買咗好多嘢啫喎，跟住呢度咧就剩低4樣，都係啲化妝工具嚟嘅。第一個咧就係佢，呢一個咧就係 Wig Maker 嘅嗰個扁嘅粉底掃，呢個咧就真係好衰嘅。其實咧我以前係曾經有過嘅，但係咧我就俾咗人。當我俾咗人之後咧，我個心咧就成日都想用翻。今次最初咧就覺得買唔到嘢啊嘛，咁所以咧喺 Olive Young 度見到佢咧就諗，唉，咁既然買唔到嘢，就不如買翻佢啦咁所以我就買咗佢啦。就係呢一款扁平嘅粉底掃，我諗呢個好多人都用過㗎啦，即係你用佢咧都係希望即係可以個粉底掃得再薄啲、再自然啲咁樣咯。終於事隔1年咧，我又買翻佢啦。然後就係佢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波波咁樣嘅 sponge 咯，拆開嚟睇下先。拆出嚟咧佢係咁嘅雙頭嘅，咁佢唔係掃嚟嘅，佢嘅質地咧就係好似一個海綿嘅。即係 sponge 咯，因為呢邊咧都係 sponge 嚟嘅，但係咧佢就做咗一個斜角咯。買佢嘅原因咧，我係諗住用佢嚟上遮瑕嘅，因為我諗咧，如果咧用咗啲工具咧，將個粉底做到好薄嘅話咧，咁我嗰啲斑啊、嗰啲瑕疵咧，可能就遮唔到。於是咧，我就要另外做遮瑕。但係我用掃去上遮瑕咧，如果去啲大範圍嘅咧，我又做得唔靚喎。於是我就諗啦，如果用佢嚟上遮瑕嘅話咧，即係好似吸引仔咁樣咧，會唔會可以令個遮瑕即係做得靚啲咧咁樣？咁就係啦，買咗佢啦。呢個咧都真係唔知好唔好用嘅，諗住買翻嚟試下嘅啫。咁我就買咗2個嘅，預咗 Timmy 一個噶啦。然後咧就到 The Two Lab 嘅呢一個粉撲嘅 set 啦。呢一個咧其實我之前咧上次係買過嘅，我覺得佢係幾好用嘅。呢個我係買俾自己嘅。上次咧我係買佢淺啡色嘅嗰個，今次買綠色嘅呢一個咧，佢同我上次買啡色嗰個唔同嘅咧，就係佢係可以濕水用嘅。當佢濕咗水之後咧，你揸翻乾佢之後用咧，佢就會好似 Beauty Blender 咁樣。佢本身咧就唔食粉，但係咧佢就可以幫你咧將啲粉咧握得實啲、靚啲咁樣咯。佢每款唔同顏色嘅粉撲咧，都可以做出唔同嘅妝感嘅。綠色嘅呢一個咧，佢係話特別適合乾肌嘅，出到嚟嗰個妝感咧係會水潤有光澤一啲嘅。佢哋呢啲粉撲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做得幾好嘅。有陣時咧用多咗佢哋呢啲咧，反而而家慢慢咧就好少再用蛋形嘅嗰種即係 Beauty Blender 嗰啲上粉咯。咁佢一 set 入邊咧就會有個盒啦，俾你裝住個粉撲啦，同埋咧會跟一支掃嘅。呢一個掃咧，我覺得又係好好嘅，即係可以你去旅行帶出去咧，佢細細支，即係非常方便啦。又係啦，佢根據唔同顏色咧，佢嗰個掃嗰啲毛咧，有啲就會係薄啲，有啲咧就會係厚啲嘅。好明顯咧，你見到佢呢一個掃咧，嗰啲毛咧，佢係做得厚身啲嘅，即係佢唔係薄薄一浸咁樣嘅咯。咁兩個一齊配合，呢個咧就先上咗粉底，然後用佢去印咧，咁就可以出到水潤光澤嘅嗰個效果噶啦。最後一樣咧就係佢。都係粉撲，佢就係 Studio 17呢一個牌子嘅。我想試咗呢一種咧好厚嘅三角形粉撲好耐㗎啦。咁今次咧就喺 Olive Young 度見到咧，就買佢翻嚟試下咯。哇，好彈啊，即係好厚啊，成件事。成日見人哋咧去嗰啲韓國嘅美妝化妝室咧去化妝咧，嗰啲化妝師咧就揸住個類似呢啲嘅粉撲咧，起勢咁樣喺度拍塊面咧，呃啲粉落去就跟住會好靚㗎嘛。咁所以咧。係啦，我就幻想，咦，會唔會真係可以有一個咁樣嘅粉撲咧，就可以將個底妝做得好靚咧咁？靚唔靚就唔知，不過咧，即係而家咁樣摸上去嗰個感覺咧，係好舒服嘅喎，真係好軟綿綿麻薯咁樣喎。但係到底可唔可以打造到嗰種韓式好完美嘅妝感咧？就又係要試下先知啦。係真係好舒服喎。
同埋咁樣咧跟翻個盒咧又係好好，即係帶出街啊，帶去旅行用咧都係好乾淨咯。今次快閃韓國23kg 嘅手信戰利品分享 Olive Young 咧就係買咗咁多嘢啦，但係未完嘅，下一條片咧仲有 Daiso 嘅分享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分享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埋俾你身邊就嚟要去韓國玩嘅朋友俾佢睇，想睇埋我啲簡單日常嘅分享，想知道埋佢哋到底有幾好食嘅話咧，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